次耶穌喺一座城裏面，睇下有一個遍體長癩嘅人，見到耶穌就俯首至地咁求佢咁話：主，你若願意，你就能潔淨我。耶穌就伸手撫摸咗佢咁話：我願意，你潔淨吧。癩病就立即由佢身上退去啦。耶穌切切咁吩咐咗佢唔好話俾其他人知，仲同佢咁話：但係你要去叫司祭檢驗你為你嘅潔淨，獻上梅瑟所規定嘅，俾佢哋當做證據。佢嘅名聲就更加傳揚開去啦。遂有好多人齊集嚟聽佢嘅教導，並為治好自己嘅病症。耶穌卻退入咗荒野裏面去祈禱。有一日，耶穌正喺度施教，幾個法利賽人同埋法學士都在座。佢哋係從加里肋亞同埋猶太各鄉村同埋耶路撒冷嚟嘅。上主嘅德能催逼住佢去治病。睇下，有人用床抬咗一個患癱瘓症嘅人，設法將佢抬入去，放喺耶穌跟前。因為人眾多，唔能夠其門而入，就上咗屋頂，從瓦中間將佢連埋嗰張小床繫到中間，正放喺耶穌嘅面前。耶穌一見到佢哋嘅信心，就講啦：人啊，你嘅罪赦咗啦。經師同埋法利賽人就開始揣度咁話：呢個人究竟係邊個呢？竟然講褻瀆嘅說話。除咗天主之外，邊個人能夠赦罪呢？耶穌睇透咗佢哋嘅心思，就向佢哋咁話：你哋心裏面揣測啲咩呢？咩嘢比較容易呢？係話你嘅罪赦咗，或者係話起嚟行走啦？但係為叫你哋知道人子係地上有權赦罪，佢就對住癱子咁話：我同你講，起嚟，拎起你張小床，返去屋企啦。嗰個人就立即喺佢哋面前企咗起身，拎起佢瞓過嘅嗰張小床，讚頌天主，就返屋企啦。眾人就十分驚奇，並光榮天主，滿懷恐懼咁話：今日我哋睇見咗出奇嘅事。聖經注釋：痊愈嘅癩病人經司祭檢驗之後，方准與人來往。耶穌吩咐癩病人咁樣做，係叫司祭界知道佢處處守法律。赦罪同埋醫治呢兩者都必須有天主嘅能力先至能夠辦得到。若耶穌僅講咗一句話就醫好咗嗰個人嘅病，證明佢自然亦都能夠赦佢嘅罪。